OK，Hello，大家好。最近非常熱門嘅 Pokemon 卡，係啊，最近都好多人好熱，好愛上呢樣嘢啦。所以我都係湊下熱鬧，買咗兩盒嚟玩下。OK，咁就拆第一盒先啦，攞晒出嚟。二四，2、4、6、8、10包。OK，先攞開呢個先。冇錯，我係湊熱鬧嘅啫。不過呢個系列嘅我係中意嘅，因為有伊貝。OK，有閃噃，普通嘅閃啦，係啊，正常啦。哇 AC 喎，Ace 喎，OK，排開先。RR 正常發揮啦，將啲閃卡擺埋一邊先。跟住我遲啲一次過擺嗰啲卡套啊，係分係啊，有閃。喂，火衣貝喎，OK。月紅，我正常發揮嚟嘅呢個就 RR，SAR 未出現啦。跟住月衣貝啲白卡啦，全部都 OK。睇下先，搭埋一個先。基本上抄到 RR 係正常發揮嚟嘅。我都冇 expect 抽到呢個，就係希望抽到伊貝，閃卡嘅伊貝。睇先，正常閃卡，正常閃卡，正 RR 嘅，我一般都係正常閃卡㗎啦。第一抽嘅時候，我都試過抽一隻 SAR，但係上次冇拍片，係，所以就又係有閃嘅，但係唔知閃乜東東嚟。俾大家睇，正常發揮嘅 RR，跟住全部白卡。我係就係抽到一隻 Ace 咯，淨一隻 Ace， 竟然抽到 Ace， 不過唔知 Ace 係咪啲勁嘢，都係有閃嘅，直接開波。正常發揮，正常發揮，都唔係，以為係添。呢張水衣都幾靚啦，係 RR， 幾靚，又喺我哋收藏。跟住嗰啲全部白卡，抽唔到閃唔緊要，但係最緊要有衣貝。因為咁當然係最好抽到 SAR 嘅伊貝啦，但都唔緊要，最緊要係無論閃卡嘅伊貝定唔係閃卡嘅伊貝我都 OK， 正常發揮都係 RR。
每包都一定有閃㗎啦，所以我都 OK。睇先，毒毒鐵毒喎，跟住鼓吹雞有一張，正常發揮都係 RR。咦？都係有閃嘅，都係 RR，未見 SR 或者 SAR。呢一盒嘅尾二嘅一包，尾二嘅包，正常發揮啊，正常發揮，都係有閃嘅。呢個土龍節節，正常發揮，都係 RR，冇我最想要嘅嘢。呢一盒嘅正常最尾一盒啦。其實我呢啲係非洲人手，會唔會抽到一張 SAR 啦？呢個呢隻出現咗好多次。SAR 啦！哇！正！我竟然抽到 SAR！哇！我冇 expect 過會抽到呢隻咯，仲要係哇！真係要影相 cap 低陣間。最尾一包嗱，呢個有葉衣貝，呢個係都值得收藏嘅。我冇諗過啊，真係哇開心死人啊！真係，我冇諗過會抽到啊！我以為我係非洲人啊！我竟然咁歐嘅今一次，抽到一張。好，第二盒。繼續攞出嚟，冇諗過認真。哇，正咯，好正咯！我會唔會抽到水衣貝咧？我想要水衣貝多啲，不過月衣貝都 OK。好，正常發揮一張，正常發揮。有閃嘅水衣貝，有閃嘅水衣貝，正啦，正常發揮。有閃嘅，等陣我手震添，唔好意思。好激動啊！呢張係冰衣貝啊 ，EX 嘅冰衣貝。哇！跟住正常發揮啊！好激動啊！真係好開心啊！抽到頂，好正常頭黑。OK，今一次呢3張閃，固勒頓、古劍炮，都係 RR 嘅月月紅。其實月月紅都出現好多次。正常發揮咧都係頭一張，呢個正常發揮睇下先。葉衣貝啊！呢個畫面嘅葉衣貝我冇啊，正啊，好多衣貝啊，救命！
我主要係收伊貝為主，因為我好中意伊貝系列。OK， 正常發揮中，好開心啊！有一張，好開心啊，好感動，好開心啊！我手都震埋。睇下先，3張閃。哎呀，火伊貝重複啊！喂，太陽伊貝雖然我呢個有閃喎，同埋抽到呢張彩色嘅靚喎。好，呢啲我自己就 cut 圖，太興奮，唔好俾佢停，唔好俾佢停，呢啲嘢唔好俾佢停。正常發揮有3張閃，都係 RR。哎呀，夠讚紅啊！我已經見咗你好多次。夠讚紅啊！我已經見咗你好多次啦。莫非我同你咁有緣？我已經見咗你好多次啦，唔好咁啦。Yeah. 唔先，照樣有閃啦。睇下先，正常閃，正常閃冇特別。有一張未來嘅，一張 EX 嘅。好緊張啦！啊，真係好緊張。又係有閃嘅，但應該係啦，正常發揮都係抽到 RREX 版。最尾兩包啦，最尾兩包啦，會唔會俾多張 SL 我咧 ？ASL 唔係 SAL 講咗，會唔會俾多張我咧？兩盒裡面，答案係冇嘅。哦，有 ASL 喎，喂，訓練員嘅 ASL。俾大家睇下，哦，我竟然有2張 ESL，好啦，試一張。咁如果係咁，而家呢包應該冇 AS， 唔係冇 SAL， 成日講調轉咗。如果係咁，呢張應該冇 SAL， 因為已經出咗。哦，但係我睇其他人咧係有2個 SAL， 我會唔會咁好彩有2個 SAL？ 真係有第3張 SAL 啊！哇，靠！我有第三張 SAL 啊！哇！我而家係有3張 SAL， 就係買咗2盒。有2張 SAL 啊，點算啊？唉，等先，睇下邊張可以用到。
喂，冇諗過喎。哇，好歐啊！3張 SAL 俾大家近鏡睇先，一張、兩張同3張。哇！不枉此生啊！救命啊！喺抽卡嘅路上不枉此生。跟住有幾張係我好開心抽到嘅，就係、有幾張啦。我抽到3張 EX 嘅夢啊！唔係伊貝 EX 嘅伊貝 ，sorry 太興奮啦就係、好開心啊！另外一張就係 EX 嘅泰洛巴勒斯巴哥斯定巴勒斯唔記得咗，勁開心認真。我啲歐氣大家要吸下。小確幸嘅一樣嘢就係我有一張伊貝嘅 SAR 係啊，同埋一張 Acer， 呢個係的確係一個小確幸嚟嘅。係啊，嚟緊都會有一個會再有一波呢個太精慶烈 EX 嘅開箱嘅，咁爆卡嘅，咁希望大家記得留意啦。再俾大家睇下，我抽到一張 Ace 啦，3張 EX， 逐張俾你睇嗱，係好靚咯！今一次第一張嘅 SAL， 我真係發夢都冇諗過我會抽中。跟住 SAL 嘅訓練員阿杏啦，SAL 嘅3電怪啦，沙鐵皮，哇！希望大家鍾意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